啦，係嘛？咁就係因為個身體細胞揾到去嗰度，嗱一揾到頭嗰兩個月揾到啦，佢就會係咁去嗰度㗎啦，係啊，因為佢開始更新啊嘛，係啦，OK，好，咁啊大概明咯喎。咁呢個幹細胞嘅原理係佢要揾咧最大息路嗰個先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一路貼啊，你發覺啲手指有啲倒刺嘅話，佢可能去咗手指嗰度先，因為嗰啲咧就係啱啱新嘅損傷最 active 嘅信號出咗嚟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睇下穴位係乜嘢啦。穴位同埋經絡係乜嘢啊？啊經絡係啦，穴位係咩嚟㗎？穴位係咩嚟㗎？車站氣嘅地方，氣係咩嚟㗎？氣係流通嘅身體嘅嘢。經絡係咩嚟㗎？神經。究竟大家理唔理解經絡係咩？點解西醫唔提嘅？有冇試過問過西醫啊？經絡係咩嚟㗎？嗱，我10年之前問西醫啲人就話：冇信啦，呢啲迷信嘅，唔係乜嘢嘅。呢個真係想講粗口。你嗱科學咧，如果你盲目相信科學都係一種迷信。你知科學係今日的我，大家都昨日的我啦。科學咧喺我嘅理解裏邊咧，就係喺呢個嘅天道軌跡裏面不斷有發掘新嘅嘢，咁你證實到出嚟，係啦，爭在未發掘到佢係你唔知嘅嘢啫。佢即係未或者科學未有人證實到啫，唔代表佢唔存在。我成日話，如果呢樣嘢存在喺世界上面超過1000年，係人哋解釋唔到，唔代表佢唔存在。OK，咁就所以即係我哋講到經絡咧，我哋醫卜同源啊嘛。我想話呢個乜鬼風水啊、八字啊，我都信嘅，我都有失業過下係有呢樣嘢嘅。咁爭在講俾你聽，我唔準啫嘛係。好。經絡咧好特別嘅，喺西醫裏面咧就好，西醫方嘅醫學裏面好少提及，因為咧佢哋咧係死人，佢哋西醫裏面咧一路即係250年嚟嘅研究咧，一直都喺死人嗰度咧去發掘發掘佢哋嘅即係任何嘅現象啦。咁而經絡呢樣嘢咧，好衰唔衰咧？就喺死人身上面揾唔到嘅，喺屍體上面揾唔到嘅，淨喺活人身上揾到嘅啫，係啦。咁個經絡究竟係啲咩嚟嘅咧？好，我哋咧攞杯水嚟做例子。一杯水，如果咧有隻筷子喺度攪，會形成啲咩啊？係啦，就完成漩渦啦。而我哋嘅經絡咧，就有啲似呢個漩渦。點解會形成呢個漩渦咧？嗱，好簡單嘅啫嚇。我哋嘅身體係咪有血液衝過去微絲血管嗰度啊？衝過去微絲血管嘅時候，會滲咗啲血漿出嚟。咁然之後咧，就透過我哋嘅淋巴系統咧，將呢啲血漿同埋水分咧，就回吸翻去身體。一衝一入，如果嗰個循環係永遠唔息，即係永遠都持續嘅話，佢係咪會形成一個嘅漩渦啊？會形成一個軌道，你睇唔到嘅軌道啊！正如我哋嘅大西洋、太平洋，永遠嘅水流其實係由南去北，由北去南㗎嘛，即係由東去熱，熱去凍㗎嘛，佢會永遠都會有一個水流，有個漩渦喺度嘅，係啦。咁除非地震啊，或者海底嗰啲海嘯咧，佢會有少少亂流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原來我哋喺活體身上咧，係會有呢啲嘅液體流動。一死咗咧，點解冇咗經絡咧？因為個杯水即刻變咗靜止嘅杯水嘛，冇咗嘛。咁但係經絡有冇用啊？經絡點解有用啊？有咩作用啊？血液循環嚇咩啊？聽唔到？帶動嚇，仲有咧？血氣流通咁樣係啊。簡單嚟講就係呢個漩渦嘅流動啦，係咪 ？OK， 中醫有句説話咧叫做不通則痛，係啦。跟住痛則不通係咩啊？好啦，如果我一個睇唔開，我揾隻手踭啪撞落去，咁我呢度係咪會？如果損傷嘅話，會腫咗啊？一腫咗嘅時候咧，我喺呢個本來嘅杯水嗰度，我就會製造好多亂流啦。喺側邊一有亂流嘅時候，本身嘅通道係咪就唔順暢啊？咁一唔順暢，我咪就係不通，即係痛咯，係啦，痛就得不通啦。大家咧留意下喎，所有嘅痛症咧，基本上咧喺佢側左左右右前前後後上上下下咧，實有水腫嘅喎。
實有啲地方係腫嘅喎。咁爭在呢個腫咧維持幾耐啦嚇？有啲情況之下你一處理得好嘅話咧，佢可能2-3日就會消。咁但係好多情況之下，如果變咗慢性痛症嘅話咧，幾年都唔消嘅喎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經絡阻塞啦。嗱，但係經絡阻塞咧又整你唔死嘅喎，因為你就算係有啲亂流喺隔離，你都仲係通下。係啦，咁呢個情況就係通下與唔通下之間咧，你就會造成唔舒服啊、唔聚財啊、痛啊，甚至乎個耐力不足啦。你諗下喎，如果嗰個組織係好多亂流喺度，令到佢唔暢通嘅話，咁佢係咪會修復得慢啲啊？係啦，就算你要長肌肉嘅話，嗰個地方都會長得唔多或者長得唔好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個咧。係即係經絡要暢通，先至咧可以令到佢復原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中醫咧用呢個針灸同埋處理個穴位嘅時候，係咪好似咩病都針得咁樣？自閉症又針啦，中風又針啦，腰骨痛又針啦，係嘛？手踭痛又針啦，婦科又針啦，癌症又針啦，好似乜都得咁樣嘅。事實亦都係乜都得，事實亦都係乜都針得，因為佢係從上令到嗰個。血液即係最低層次就係血液循環良好，帶到佢本身嘅垃圾走，而又將新嘅氧氣同埋養分帶到去嗰個組織裏面，所以咧就真係咩情況都得嘅。OK， 好。咁咧，我哋俾大家感受下一個穴位真正可以做到流通嘅效果啊。OK， 嗱，咁咧頭先我講咧就係呢個經絡嘅循環，係啦。經絡嘅功能作用，咁究竟穴位又有啲咩嘅作用咧？